上兩次我哋咧都講咗關於個人禱告上面嘅操練，而如果你想喺禱告上面有好好嘅進步咧，其中一個進步方法就係參加祈禱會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會講下群體當中嘅禱告操練，點樣一齊祈禱，要點係啲乜嘢咧？參加祈禱會咧，你可以同一班咧熱愛禱告嘅人咧一齊祈禱，相信咧啊咁樣一齊學習咧，就會能夠彼此學習啦，亦都咧會彼此激勵嘅。因為耶穌曾經喺馬太福音18章19同20節咧都講過，話我又告訴你們，若是你們中間有兩個人在地上同心合意地求什麼事，我在天上的父必為他們成全，因為無論在哪裏有兩三個人奉我的名聚會，那裏就有我在他們中間。當兩三個人一齊祈禱嘅時候咧，神就會喺我哋當中，更加咧好願意我哋禱告。所以咧，無論係小組一齊代禱嘅時間啦，又或者教會嘅祈禱會，都係好重要嘅。當我哋集埋一齊祈禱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得着力量。有人話咧，教會嘅引擎咧就係祈禱會，祈禱會能夠帶嚟俾教會更多嘅力量。所以咧，鼓勵你去參加祈禱會啦，亦都咧可以約埋兩三個人可以有禱告復興小組啦，或者喺你嘅小組裏邊咧都有彼此代禱嘅時間。上次咧，我哋有講過關於祈禱當中咧，我哋去用聆聽去操練我哋嘅禱告，更加咧豐富你嘅禱告。其實喺祈禱會裏邊咧，都可以加以利用呢個聆聽嘅禱告咧，去幫助你咧去進步嘅。不過喺度咧，先有少少嘅補充，就係關於祈禱會咧，唔同嘅宗派咧，唔同嘅教會嘅祈禱會咧，可能係都唔同嘅。有啲嘅祈禱會咧，佢哋嘅流程可能同崇拜相約，有詩歌分享敬拜嘅時間啦，然後有教導啦，然後最尾咧就會有啲嘅時間一齊祈禱嘅。佢嗰個教導咧可能會長啲啦，多分享啦，而喺我哋教會咧就有少少唔同，就係我哋都有敬拜嘅時間。不過咧，只係有少少嘅指導性嘅禱告，或者少少主題式嘅分享，而預留咗咧，可能成一個鐘嘅時間咧，俾大家可以一齊禱告啦。亦都歡迎大家喺禱告裏邊咧，都輪流開聲帶大家一齊祈禱，按照你嘅感動咧，咁樣去禱告嘅。所以咧，以下一啲嘅方法或者鼓勵你去操練禱告嘅方式咧，我會用翻我哋禱告會嗰個嘅形式咧，去作為一個藍本去提議俾你一啲嘅示範。按住上次嘅教導咧，我哋話我哋要去學習聆聽嘅禱告。其實呢個聆聽咧，你繼續可以喺小組裏面推動嘅喎。就係點樣咧？就係當我哋一齊祈禱嘅時候，同樣你都去聆聽下。今次唔係聽自己啦，聽對方嘅祈禱。當你聽到對方嘅祈禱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做兩樣嘢喎。第一樣嘢就係當你願意認同佢嘅祈禱，你覺得佢嘅祈禱係講啱你想嘅事情嘅時候，你可以好簡單喺佢祈禱嘅時候，你講一聲阿門，去和應佢嘅祈禱，去認同佢嘅祈禱。因為阿門就係講緊誠心所願。有咧話係啊，我都係咁樣諗，我都係咁樣祈嘅呢個意思。所以當人哋講咗佢嗰個嘅禱告事項，佢講咗你都認同嘅事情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話俾佢聽阿門，俾佢知道咧係啊，我都認同你嘅禱告，亦都話俾上帝聽，你都同樣係咁樣祈禱嘅。當講緊嘢嘅嗰個弟兄姊妹，佢聽到你阿門嘅時候咧，佢就知道你認同佢咧，都係一個鼓勵，亦都咧俾佢一個支持，就係你繼續禱告啦，咁樣其實啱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簡單講一聲阿門，都係彼此嘅鼓勵，彼此嘅支持。亦都當佢講嘅祈禱嘅事情，你係和意嘅，你認同佢嘅禱告內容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繼續聽住佢嘅祈禱。讓佢嘅思想，讓佢嘅諗法成為一個禱告嘅方向，你就喺呢個同一個方向上面再去諗下，再去思想，可以做啲乜嘢嘅進一步嘅禱告咧？你可以補充一啲你領略到嘅一啲嘅範圍，一啲嘅要點，
繼續喺對方嘅禱告上面加上你嗰個嘅意思，加上你一啲嘅諗法，就好似起樓咁樣嚇。別人起咗第一層嘅時候，你就喺佢上面，佢能夠承載嘅時候咧，你加上去，讓嗰個禱告咧越嚟越豐富，亦都顯得咧呢個禱告代禱咧係好立體嘅。例如咧，如果我哋為到一個佈道會祈禱嘅時候，有人可能咧會為到天氣祈禱啦，希望咧嗰個天氣咧令到啲人可以好順利嚟到聚會啦，亦都會有人咧為到講員祈禱，因為咧講員要講呢個佈道嘅信息啊嘛，祝福佢好緊要，亦都你可以咧從認同呢個佈道會嘅過程咧，你可以為到聽嘅聽眾咧，佢哋點樣領受呢個福音去禱告。所以咧，唔同嘅代禱事項內容，當我哋集埋一齊，咁咧呢個禱告咧，呢個代禱就相當豐富啦。我哋集腋成裘咧，呢個嘅禱告籃咧就承載咗好多嘅事情。而喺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另一個例子咧，就係有一次喺祈禱會嘅裏邊，有弟兄姊妹咧，佢為到教會肢體之間嘅相處咧去禱告。好有負擔，咁咧，當弟兄姊妹為到啲事情祈禱咧，好自然會諗到好多可能咧喺相處裏面一啲唔好嘅嘢啦，或者我哋成日有甩甩漏漏啊，或者有啲負面嘅情況咧需要改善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一一去將呢啲事情咧講出嚟話俾神聽，求神嚟改變我哋嘅。但係咧喺呢個嘅禱告過程當中咧，同一件事情，神就提醒我叫我咧要用反過嚟咧，要按真理，按住聖經嘅教導去禱告喎。咁我就諗啦，聖經當中點樣形容弟兄姊妹相處嘅情況咧？有咩人提醒咧？聖經點樣形容大家嘅相處之道咧？有啲咩經文咧？可能你會諗咗好多，係咪？要彼此相愛啦，要彼此激發愛心，勉勵行事啦。我嗰時就用呢啲嘅經文去祝福我哋大家嘅關係，祝福我哋未來嗰個嘅相處要咧按着真理而行。嗱，雖然我哋咧係喺禱告裏面係講緊同一件事情，但係我哋所祈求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個向度改變咗就好似上帝嘅提醒咧，叫我哋要按住咧真理，要有安慰啦、造就啦、勸勉咧，咁樣去提醒翻我哋，要正向嘅咁去祝福禱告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喺同一件事情裏邊，上帝都可以俾你有唔同嘅提醒，甚至乎唔同嘅向度去咧為着呢啲嘅禱告。所以鼓勵你咧嚟緊嘅日子，當我哋走埋一齊祈禱嘅時候，你就學習多啲聽，同埋學習咧用唔同嘅方式、唔同嘅方向、唔同嘅經文去咧豐富成個嘅禱告。最後，當人哋祈緊禱嘅時候，你亦都可以繼續操練聽聖靈嘅聲音，留意下聖靈點樣指導你。有啲咩事情我哋要祈禱咧？嗰件事情我哋祈緊嘅事情，我哋應該點樣祈咧？我相信聖靈會再一次會提醒你、引導你，按住點樣祈禱咧。有時好得意嘅，當我哋祈緊一件事情嘅時候，但係聖靈俾我哋一個新嘅方向，甚至乎一啲新嘅諗法嘅時候，我哋可能喺嗰度就會揾到解決嗰啲事情嘅一個嘅轉捩點，甚至乎一個好關鍵嘅要素。當上帝咁樣提醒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就為到呢啲事情去禱告，期望呢啲關鍵嘅事情都能夠發生喺我哋個群體當中。係啊，我都鼓勵你真係揾時間參加下教會嘅祈禱會，亦都邀請人同你常常嘅一齊彼此代禱，祝福你。